喂，Johnny 咁啱啊！喂，what's up 做嘛？而家唔係春天啦咩？點解仲咁冰寒地凍嘅？凍到入骨啊！你有冇覺得最近有啲凍啊？係咯，屌都唔知點解咁凍咧！而家唔係春天咩？凍乜春啊！我頂你啊！仲要落埋雪添，都唔知做咩事。咁你想唔想我俾啲溫暖你啊？吓？但我唔想攬住你喎。死基佬咁樣，日日喺度諗緊啲咩？我講站住件 hoodie 啊，你話我一着上身，而家哇熱到仆街，好似翻咗夏天咁樣，屌！